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又嚟講古仔啦，你介紹下你自己先。我係阿銀，我係美英。咁我哋今日講個古仔咧，就叫做《阿郎的日記》，係改編自咧賣帽子同埋老鼠娶新娘呢兩個故事串聯翻嘅。咁首先我哋去歌聽下先。又入玩，哎呀呢次唔得添，等你嚟。哇，真啲啊！嚟啦，好嚟。入籃啊，犀利啊！哇，爭少少咋？好，你嚟嚟。差唔多。出嚟係我畢業啦！我終於畢業啦！恭喜你啊！多謝多謝多謝啊！好靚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影張相先啦！係，我哋一齊影相。耶！你哋都同佢影相啊？係啦。咦？原來咧，佢畢咗業之後咧，就做呢一份工作。呢係咩工作咧？賣帽啊！佢戴高帽，好特別喎！佢呢種賣帽嘅方法，佢又冇間鋪頭。佢隨街賣嘅，戴晒喺個頭度。咁呢啲係咩工作啊？呢啲叫做小販。有冇賣？有冇賣？又平又靚又新款嘅帽，好抵買㗎。呢啲帽係好好戴嘅嚇，又暖又靚，啲花色又新穎喎。係啊。有冇興趣買翻頂幫襯下咧？未發過事啊，幫襯下好唔好啊？你睇佢行咗幾條村啊！佢已經行咗幾條村，又肚餓又攰。睇下佢棟帽仲咁高，都冇賣過，都冇發市，好攰喎佢，想休息下。真係好攰啊！都未發過事，唉，唞一陣先。
好啦，大家睇完咧，你哋知唔知道點解佢唔去打工啊？估下點解佢要做小販都唔去打工嘅？睇完呢首歌之後，講到明嘅啦，梗係原來出嚟打工係點啊？受氣咯，受氣啦，即係出咗半斤都攞唔翻嗰飯嘅。係咯，佢又覺得哎呀，我出嚟打工都冇出頭喎，諗住出啲力啦，都唔係得到正常嘅，咁啊唯有做咩？做小販啊！你嗰陣時咧，後生嗰陣時有冇見過啲小販㗎？有啊，做咩小販㗎？以前賣咩㗎？賣菜咯，賣菜都有鋪頭啊。係啦，攞住出街嗰啲小販咧，除咗賣菜，仲有啲咩工作係小販工作啊？小販就賣衫啊，賣衫，推車仔出嚟，仲有咧食嘅有冇啊？走鬼係啦，仲要篤魚蛋啦，係咪啊？仲有咧？走鬼啊，走唔切啊！走鬼走唔切啊！我哋快啲走啦！你都有份啊？我哋行埋一邊讓佢哋。咁你通常？但係有冇幫襯㗎？有幫襯啊！仲有咧？仲有啲咩工作？牛雜係。有冇幫過人哋嗰啲咧揸個箱出嚟擦鞋嗰啲啊？擦鞋仔嗰啲有冇啊？你哋嗰個年代見過啦，係咪啊？見過，男士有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仲有賣飛機欖咧？吓？有冇見過賣飛機欖啊？有冇食過啊？飛上嚟幾開心啊！而家仲有冇啊？哎呦，點解而家冇嘅？仲有一檔啊？仲有見過啊？喺度嗰把聲嗌到沙晒嘅。佢喺旺角嗰個隧道。嚇，係啊！旺角嗰個隧道仲有得賣啊？龍鬚糖係啦，嗰啲係啦。有冇賣鐵打酒啊？見過？鐵打酒通常嗰啲人係賣咩㗎？賣帽。係啦，賣帽嘅。佢話佢揾水腳，係旅行去揾水腳係有，而家仲有。不過而家嗰啲係咪俾人拉㗎啦？好似唔得㗎咯喎，都俾人拉㗎咯喎。間唔中都有係嘛？都懷念翻啊！我哋可以諗翻啲記憶。哦，係啊，攞個篋仔嗰啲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好瞓嘅佢，我哋攞咗佢啲帽嚟玩啊！攞晒啲帽啊！你班馬騮，唔係我哋攞㗎嚇！佢話我哋係馬騮喎。嚇？點解攞晒嗰啲帽？我哋係馬騮，邊度識聽人話啫？攞翻晒嚟，呢啲係我本錢嚟㗎。哎，都唔識聽，都唔知佢講乜。佢話我哋係馬騮喎。哎呀，真係唔知佢講乜。哎呀，真係冇辦法。哎呀，你哋俾翻啲帽我啦。我哋淨係識得跟佢做動作㗎咋，我哋跟下去做動作啦。你哋班齊天大聖俾翻啲帽我啦，你班馬騮。我哋齊天大聖，我哋跟下手，做下運動先，學下佢。唔該你啦，定下隻手先。哇！佢又戴翻頂帽，我哋又戴翻頂帽。哎呀，激動都係冇用啊！唉，等我冷靜下先。我要放低下我啲情緒。唉，俾啲馬騮攞晒。我要諗個方法，我要放低下我啲情緒，諗個方法。唉，我哋學佢咯。咦？咁都得？咁樣掟翻晒俾佢，無疑喎，唔使我諗咁多嘢喎。哇！即刻可以解決到我個問題啦。掟翻俾佢。哇！真好啦，原來我咁激動、咁衝動都係冇用嘅。哇！咁而家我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添。唉，攞翻晒啲帽，唔使蝕本啊！起碼都呢啲係我嘅本錢嚟㗎。真好啦，原來咁就可以解決到問題嘅。咦？前面好似有條村喎，好似好多人咁喎。好，我一陣間就去條村度
睇下仲有冇生意做先，賺多啲啊！咁我咧就可以咧將我間而家咁嘅一人鋪流動鋪位可以將佢擴展啦，係咪？啊，係咧，嗰時講啦，我頭先咁樣係咁樣叫你哋俾翻啲冇我，咁你哋都唔聽我講嘅，我咁大聲係咪啊？咁惡，你哋都唔聽我講。係後尾係我諗唔到辦法之後，要自己冷靜之下，係咪啊？放低所有嘅情緒，令到自己要冷靜平靜咗之後，無意中我將頂帽掟落地下，你哋又會俾翻啲帽我喎，係咪啊？原來咁樣係會有係咪意外嘅驚喜嘅喎？唔一定話我一定要係行一隻好強硬嘅方法，係咪啊？一定要追住你哋俾帽，你哋會俾翻我嘅喎，係咪啊？哇！真係好啦，原來我哋將佢放下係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嘅，係咪？你哋以前後生嗰時有冇遇過困難啊？你有咩方法去解決呢？過兩招過嚟俾我好唔好啊？唔好咁執着，係咪啊？啊，原來啊唔係淨係我講喎，哇咁多哥哥姐姐都係咁教我嘅喎，放下真係好緊要㗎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哋而家不如入村睇下，我有冇生意做先，最緊要呢樣嘢，好唔好啊？嚇，咁我等我入去村度睇下，我有冇生意做先。哇！條村都好大喎，好多人喎。我咧要同我個女，我個寶貝女要親啊，要同佢揾一個係啊，要同佢揾一個好認得嘅人去保護佢啊，因為佢係我最細嘅女嚟嘅。最細嘅女。哎呀！哎呀，有隻貓！哎呀，有隻貓！哎呀，小姐，哎呀，小心買隻貓對你！哎呀，佢想抓傷你啊！抓傷你！公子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朗啊！小姐你啊，多謝你啊，小姐！哎呀，點樣可以再相遇到小姐呢？俾我見多一次面就好咯。點解我對小姐念念不忘嘅呢？唔通我中意咗小姐？小姐生得咁靚，佢會唔會嫌棄我呢？我哋會唔會再有緣分，再見到面呢？出嚟喎，真係咁。你問下佢哋，佢要問嘢，代言歌。
係咧，你哋咁多位係咪自由戀愛㗎？我冇經驗㗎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咁掛住小姐，我都想向你哋請教下，我有咩方法可以打動佢芳心咧？如果我見到佢，我一定會好努力咁樣，希望佢可以對我有啲反應就好啦。請問你哋以前係點樣㗎？可唔可以教下我啊？係啊，寫情信㗎，呢招有用係嘛？好，我翻去，係啊，我翻去勤啲學寫字啊，又要寫信俾阿小姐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啲字靚都加分㗎喎。佢點追你㗎？死纏爛打。哦，死纏爛打都係一個方法嚟㗎喎。除咗寫情信，係咪啊？死纏爛打都係一個好方法喎。嗱，我又學到啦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咁多前輩嘅指導啊！我見到阿小姐，我一定好努力啊！又寫情信啦，係咪啊？又要死纏爛打啦，可以睇下村長。好辛苦啊！哇！呢個太陽一出現，冇人能夠逃避得到。唉，行到好辛苦，佢出現我就搞唔掂啊！真係太陽，呢個太陽真係好勁啊！個太陽咁勁，我要將個女嫁俾佢，佢最犀利，咁就可以保護到我個女啦。個太陽咧就話啦，我梗係世界上最勁㗎啦，但係話口都未完，有嚿黑雲。哇！呢嚿黑雲原來仲勁，佢一出嚟就已經遮咗太陽啦。咁勁，我梗係將個女嫁俾佢好過嫁俾個太陽啦，係咪？嚿雲就話啦，我話嚟就嚟，隨傳隨到啊！太陽啊，佢保到你個女日頭啊，都保唔到你個女夜晚啦。咁又係喎，話時話夜晚黑打我都揾唔到個太陽，都係嚿黑雲正啲，勁啲啊！一於將個女嫁俾個黑雲好過啦。點知話口未完，一陣風就吹走咗佢，冇咗嚿黑雲咯喎！哇！原來呢陣風仲勁過個黑雲，一吹嚿雲都吹咗去啊！一於將個女嫁俾陣風，好過嫁俾嚿雲啦，係咪啊？吹走咗啦，已經冇咗嚿雲啦。一於咁話，將個女嫁俾呢陣風。大風咧就話啦，呢啲係濕碎啦吓，我吹多一下，俾你感受下我嘅威力啦！哈哈哈哈！哇，好厲害啊！呢陣風果然好厲害啊，吹到我撞咗埲牆，哇！埲牆撞到好鬼痛添，但係埲牆仲喺度啊！呢陣風都係唔夠埲牆厲害啊，連埲牆佢都吹唔冧，都係將個女嫁俾埲牆好啲喎。哎呀，村長，你冇事啊嘛？哇！哎呀，哇！點解埲牆會穿咗個窿？冇嘢啊嘛？冇嘢。哇！你仲犀利過埲牆，都係將個女嫁俾阿郎好過嫁俾陣風啦。係咪真㗎？真係啊！一於咁話，真係揀我，真係一於將冇嘅啫喎。唔緊要，你唔嫌棄我啊？唔嫌棄，最緊要係你啱啊嘛。寫情信又唔使我啦。係阿女，快啲出嚟，我幫你揾到個好勁嘅丈夫，一定保護到你。真係㗎？係啊，好犀利啊！阿小姐嚟啦，阿女嚟啦。哇，小姐，我終於可以見到你啦！恭喜你阿郎女，好多謝你啊，爸爸，你幫我揾到最好嘅老公啦。不如我哋一齊影翻啲相啊，好唔好啊？